好，我係 Wildy 好少嘅影評啊。今日講下呢個陽光女子合唱團，英文嘅譯名叫做 Sunshine Women's Choir。咁其實就我都遲咗成個零禮拜睇，冇辦法係唔夠時間嘅因為我都知道佢係催淚噶啦。咁我估到你逼我喊引我喊，咁我將個優先次序又放後少少啦。咁依家咧就講少少個背景啦，然後就先讚後彈嘅。咁我咧會俾一套咧，甚至去到8分嘅去令到我喊，尤其是金曲位咧，我就喊啦。咁就真係好過編造之才嘅，真係因為可能有啲位係更加真實啦。咁當然佢都有戲劇化，教令我出戲，可能 TVB 未濃一啲嘅地方。講少少背景先。咁呢一套咧其實係改編自咧韓片嘅係2010年嘅 Harmony。所以今次咧對個台版咧係當2026年個改編咧，咁其實都改編得好唔錯嘅。咁我都係睇翻咧網上咧有啲台灣人嘅影評講到咧，有啲改動就係譬如你韓版嚟講咧，嗰個 BB 係男孩嚟嘅，咁但係你而家台版咧就改做女嬰咁佢話有啲係法律嘅考量定乜鬼乜鬼啦。但係我自己覺得咧，你女嬰更加令人有憐愛嘅都唔頂㗎我覺得幾中意個安排。咁仲有咧當中嗰個嘅國民奶奶啦喺韓版嚟講咧係音樂教授，但係今次咧係一個明星紅過威過嘅咁但係就鋃鐺入獄，娛樂頭條嗰個效應咧會更加出嘅咁講翻咧，韓仔 IMDB 分數7.5，咁我冇諗過台版咧都係 IMDB 7.5咁舊嗰套咧 Rotten Tomato 咧影評人又冇評分嘅，因為可能太早期啦。咁觀眾滿意程度咧去到75% 嘅。咁依家一套咧 Rotten Tomato 就未有住。咁但係如果你單睇 IMDB 7.5咧，我覺得絕對值嘅甚至可以俾到8分因為佢令我喊。但係可唔可以再上一啲咧？未必得。咁我而家解釋下點解。首先讚嘅裏邊就係咧，佢故事嚟講咧，原來真係真人真事嚟嘅。咁不如咁講，因為你韓國咧同台灣個情況係唔同嘅，即係韓國嘅裏邊好似係18個月。如果嗰個嘅女囚犯咧，佢真係獄中生育嘅時候咧，佢只可以 keep 住個 BB 18個月啫。咁之後就要交俾社會福利署咁計啦。咁但係你台灣個情況咧，就可以 keep 3年。咁所以其實個時間已經唔同咗，咁但係我就欣賞咧，原來佢有佢真人真事嘅裏邊，就算台灣都有相類似嘅。我睇翻台灣嗰邊嘅影評就話咧，有一個委內瑞拉嘅女士，佢話就話俾人啦，即係帶個充電寶，但係充電寶入邊咧原來係有可卡因嘅，咁所以就焗住係踎監。咁所以原來咧，無論喺韓國或者喺台灣都有啲咁樣嘅原型人物嘅，原來係堅嘅喎 ！Oh my god！所以咧，你單從嗰個故事背景或者人物設定咧，其實已經好睇啦。因為你真人真事嘅時候就有血有肉啊嘛，唔係你夾硬劇本寫出嚟咁簡單咯。咁當然佢都有為戲劇化而編寫嘅地方。咁但我一陣間再談啦。另一個讚位係咩咧？即係始終係顯示到咧女性嗰種嘅生命力同埋母愛嘅偉大有好多時候咧，我哋都唔明白，媽媽有幾偉大。咁尤其是喺逆境裏邊，你又睇到啦有一次係日久知人心咁樣咯尤其是嗰啲咁艱難嘅裏邊咧，你就睇到媽咪嗰啲嘅抉擇嘅時候咧，哇！其實真係為咗個女作最大嘅打算為咗佢嘅好處作最大嘅犧牲嘅。咁呢啲位咧真係好睇㗎。同埋當年嚟講咧，一套咧喺韓國嚟講都係賺人熱淚嘅電影嚟嘅。就算到咗今天咧改版台版都好咧，我都覺得都係一個催淚彈嚟嘅。尤其是係去到啲金曲位，我又頂唔順啦。坦白講，開頭我睇頭嗰半咧，我覺得哇，呢啲嘢有啲影評就話一班師奶走埋一齊啫。咁不過有啲係靚嘅師奶，同埋有啲位我覺得似 TVB 咁樣啦。你夾硬寫到咁極端嘅時候，你夾硬即係要擦出火花嘅時候咧，有啲假。開頭我覺得 OK 啦咁但係慢慢咧，你去到金曲嘅時候咧，我就頂唔順啦。因為金曲咧，我覺得係個讚位嚟嘅，即係令人賺人熱淚㗎。即係金曲可以轉入我嘅靈魂深處咁樣即係轉入我嘅心底裏邊嘅時候，所以啲金曲一出咧，哇我就流眼淚啦咁而我聽翻咧韓版嗰邊咧，其實依家台版嘅歌曲係改編自韓版嘅，咁所以其實兩邊咧都靚。無論曲同詞都靚嘅，咁始終你台版所改嘅時候，啲詞就唔同咗。咁但係我就覺得好有意思，寫得好靚。當我睇嗰啲詞嘅時候，再聽個旋律咧，眼淚就流落嚟啦，
即係我都話你觸動我靈魂深處啊嘛。有首歌，比如話 Happiness is Singing， 即係幸福在歌唱啦。即係明明喺咁大嘅逆境裏邊，點幸福呢？咁有時有一個好違和、好大嘅對比之下呢，仍然選擇 Stay hopeful， 保持希望啦。在歌唱嘅歌詞好有意思啊！有少少咧，月有陰晴圓缺，此事古難全咁樣樣咧，重新嘅演繹啦。化作泥土咧，你可以成為好正面咁樣樣人有一個新生命啦。咁但係其實化作泥土咧，喺我自己解讀咧，你都係塵歸塵，土歸土，所以個意思咧係好豐富嘅。即係就算我再剪片嘅時候再聽翻咧，我眼淚又嚟啦，非常好。有其中一首飲歌再見的時候，或者當中咧，佢都玩到啲時代曲㗎，咩男人10個裏邊7個愛，咩8個笨9個壞，有一個就人人都愛。呢個冇喊，但係就好重咯因為成班女人即係好多都係俾男人害咁，好凄涼嘅，即係遇人不淑咯或者即係啱啱遇着光光咯，即係好似真係抽扭蛋咁樣㗎。有一啲真係咧。一個人人愛嗰啲咧，又高大又靚仔，又愛屋企咧，又有錢。哇！我係女人都中意嗰啲咧，咁但係啲少之又少啊嘛。咁啲係衰啊、傻啊、蠢啊嗰啲咧，我哋就榜上有名啦。仲有一個讚咧，就係個畫面説故事係好唔錯，或者用音樂説故事。頭先都講咗啦，佢個曲詞一出嘅時候我就流眼淚啦，都忍唔到4-5次咯至少。豈有此理反而佢嗰啲劇情咧，我忍到，因為我估到佢咁寫啊嘛。咁但係哇，你曲詞真係掂到我內心深處咧嗰種唏噓、嗰種痛、嗰種遺憾，咁啊喊啦！尤其是我中意有一幕咧，佢用歌聲係穿透咗成部嘅場傳到去監獄出邊嗰個畫面一流，再配合埋金曲，哇，非常好！即係社會就一定好歧視咧呢啲嘅罪犯，但係好多時候佢哋想㗎，即係黃子華話齋揾食啫，犯法啊！我想㗎，咁依家真係犯法啊嘛有啲，咁但係其實唔係佢哋想啊嘛，咁就冇辦法啦。佢有一啲係自己選擇，有一啲佢就係逼上梁山嘅。動機成唔成立嚟講咧，我覺得4-6啦，成立嘅可能係4，有6嗰邊我覺得唔係咁 work 嘅，我覺得即係一陣間彈位嘅時候咧再解釋啦。好啦，頭先講咗係真實嘅背景啦，講到母愛偉大啦，講到哇金曲係令我喊嘅地方，我可以話為咗歌入場咧係值嘅。咁第5樣值得讚咧就係嗰個真實感嘅場景咯，特別留意到鳴謝嗰度咧，真係有鳴謝唔知台乜監獄咁樣嘅，咁即係佢真係有用到台灣嗰啲嘅監獄做背景嘅或者監獄實景，咁好寫實嘅咁當中嗰種幽閉空間壓迫感冰冷感咧，呢啲唔係扮出嚟噶嘛，唔係場景可以做到嘅，即係唔係啲搭棚腹黑景可以做到啦，佢即係真真實實係監獄嚟嘅大佬。仲有咧，最後一個讚位咧，就係個好強烈嘅對比或者啲強烈對比咧，先令到戲咧更加有劇味嘅，更加劇力逼人嘅。譬如當中裏邊咧有路有亂啦，咁有強烈對比啦，你見到 BB 對住阿老奶奶呢啲又精彩啦，咁同埋。咁個個都係熟口熟面，我都唔逐一介紹啦。咁但係咧，個個都係演技精湛嘅演員啦，非常之好。甚至咧，今次喺台版飾演嘅老奶奶咧，翁倩玉佢第一位登上日本咧 NHK 紅白比賽嘅台灣歌手堪稱同鄧麗君咧、歐陽菲菲3大華語歌手並列嘅，都係猛人嚟㗎。咁應該重新咧指揮嘅時候咧，即係似層層啦。咁除咗老與嫩嘅對比之外呢，亦都有好媽媽壞媽媽嘅對比啦。咁有時呢，真係天下無不是之父母咁尤其是有一啲真係錫仔女嘅，即係10個有9個都錫嘅。咁但係即係咁唔好彩，你遇到嗰1%或者遇到嗰10%都冇計嘅喎，係嘛？咁電影都有如實咁講到呢啲位嘅，咁呢啲係寫實位係中嘅。咁好啦，無論點樣令我流淚都好咧，佢總係有少少彈，多多取。咁彈係咩咧？狗血情節可能有啲過火嘅，尤其是係頭半，因為寫得太突然，或者咧太明顯、太赤裸裸啦即係我舉個例啫，唔係咁樣發生。我舉個例，一巴車落嚟度，咁你即係撩交打啫，即係類似係咁樣咯。咁我覺得就有少少夾硬嚟嘅。咁所以我開頭就當係7分到啦。
同埋有啲位咧，你個復和咧又就太突然間180度啦。明明頭嗰1分鐘先係仇人，下1分鐘又點可以攬頭攬頸咧？咁你當即係小學生咩？咁佢當中又有咁樣嘅情節，我就覺得爭啲。咁呢啲位咧係頭半嘅時候我扣分嘅地方嚟㗎。咁頭先我講咗啦，佢有啲嘅殺人動機咧，我覺得唔係咁成立嘅。即係講真，你有冇試過劏雞？你去過街市嘅時候咧，以前你見到人哋放血咧，唔簡單嘅其實。你放血又抌落個桶度，閂埋蓋，由得佢咁樣喺入邊痛啊，流血而死咁樣，難㗎。劏魚都係其實，你睇人劏魚其實都難㗎喎。嗱，我因為冇劏過雞，我連劏魚都未試過，我係食嘅啫。咁其實係難嘅。咁你何況係人咧？係咪啊？咁但係當中裏邊咧，我頭先講過4、6啦，合理可能係4啊。合理的人動機係4，有6咧就唔係咁合理，我自己覺得。你誤殺仲好啲但係有啲又唔係誤殺喎，嗰下難啊！即係你話唔好意思，我攞住把嘢，冇發生嘅，我解釋俾你聽啫。我攞住把嘢，你自己衝埋嚟，入晒，咁唔關我事啊！但係我揦實咗把嘢，你衝埋嚟，咁誤殺咯。咁但係依家唔係咁啊嘛，咁我覺得呢啲位就爭啲啦。咁我唔知韓版係點樣樣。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台版咧，我而家乍玩齋睇台版咧，就有少少做作，有啲唔係咁有說服力可以話個殺人動機有啲係太單薄另一樣我一彈咧，我唔知道有幾多係合拍意味咧。佢當中有講到係唔知北京乜乜嘅有一個我睇唔切啦咁但係咧，佢臨尾咧俾我感覺就係咧。你最好就唔好犯事啦！你犯事嘅話就後悔莫及㗎啦。咁所以呢啲電影咧喺邊度播都啱嘅因為警告你醒醒定定啊咁樣。咁我自己覺得有啲似政府宣傳片咁樣咯有啲似教育電視咁樣爭啲。我唔係話鼓吹人哋犯法，但係有時咧係一套面向世界或者面向唔同觀眾嘅時候咧，我會呢個位係過咗少少咧，咁我呢個有個問號啦。不過仲有個彈位就係咧，即係乜監獄係可以留長頭髮嘅咩？我咧係咪應該剪到佢及肩咧？或者有啲用彩色橡筋得嘅咩？甚至而家化淡妝啦，咁我覺得更加真實嘅話咧，應該素顏就會更加好嘅。不過另一個我自己覺得咧，有啲保留啦，叫我會好小心咁講嗰啲咩 two fathers two mothers 咧，我就唔係咁好嘅，真係。咁我唔知道佢韓版係咪咁樣咧？咁而家台版係真係咁樣。咁就矛盾係咩咧？即係唔通你話一對父母家嘈屋閉，不斷有家暴嘅，咁適合細路仔咩？咁可能你調翻轉你 two mothers two fathers， 佢哋真係好有愛咧，好 supportive 咧。咁真係可能對個細路仔仲好都未定嘅喎。但係只不過要提出一個問題就係、調翻轉個細路係咪可以問翻佢都有一個平等嘅需要或者權利咧？即係要有一對異性父母咧，都可以㗎，係咪啊？咁當然咧，調翻轉就話係啦，即係俾你有對異性父母嘅時候咧，你呢個係異性嘅霸權啦。咁我即係提出一個疑問，細路仔可唔可以咁問啫？同埋講真，你台灣都好 liberal 嘅，真係即係唔可以咁問啦。係咁問嘅歧視啦，咁啊，即係你冇咗個 free speech 就死人啦。所以最後總結啦，如果你想揾套戲即係宣泄下一個情感，或者享受下咧歌影金曲點樣完美嘅融合呢，咁呢套陽光女子音樂團呢，其實就可以正中你嘅口味嘅。尤其是中意音樂，你中意 choir 嘅時候呢，呢套更加重嘅。咁同埋佢都有少少笑位，其實都幾好嘅。如果歡迎想分享，請 like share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與此繁體絕